咁咧我就試用咗呢一個電磁玻璃療儀啦，大概2個禮拜時間嘅。咁咧佢哋咧就好好啦，入邊嘅包裝咧都好細心，用個布袋包住咗呢一條嘅腰帶啦，咁咧其實我就用咗2個禮拜左右嘅，都覺得佢真係對我條腰係有啲幫助，因為我通常就份工就成日企啦，企喺度做嘢啦，咁就好容易攰嘅。但係我戴咗2個禮拜咧，我 feel 到佢後邊嗰2嚿電磁頻嘅嘢咧，係幫到我呢個能量聚焦喺我條腰度啦，咁就會令到佢嘅痛嘅程度啦、頻率都大大下降咁樣啦，同埋如你所見就好似其實都幾貼服咁樣啦，我就覺得係滿意嘅，唔會太重，戴住嚟睇 YouTube 或者係做自己嘢都好 OK 嘅。咁佢就都唔算係好難收納啦，呢一條腰帶咁其實咧都好容易用嘅，即係佢 set 咗個 timer 之後就可以撳開關，跟住就自動 run 㗎啦。咁我都好滿意啦，咁多謝你哋邀請我呢次試用，thank you晒，唔該晒。